咁我知道咧嗰個問題咧，其實都係因為有感冒啦，開始覺得個耳仔塞住啦。咁呢個咧係坐飛機嘅時候會加強咗呢個問題嘅，因為咧我哋坐飛機有氣壓唔同嘅時候咧，我哋同時會產生一個叫氣壓耳嘅問題嘅。呢個係同我哋耳仔同埋鼻哥連接嘅耳咽管阻塞呢個有關係嘅。咁因為咧我哋有感冒嘅時候咧，嗰個黏膜咧一路都會繼續腫脹嘅。喺大部分嘅情況咧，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即係點樣去用手術或者其他方法醫治嘅，只係等呢啲藥物啦，或者嗰個黏膜嘅發炎咧自我改善之後咧，嗰個氣壓耳咧就會自己好翻啦，或者呢個腫脹情況會好翻嘅。少部分我哋可能要通翻呢個叫做塞咗嘅耳咽管啦，或者係甚至乎通咗個耳膜，好似頭先咁置管去等佢通暢翻嘅。所以其實都係要可能再睇多次醫生，睇清楚個耳仔入邊發生咩事啦。明白啊。咁不如我哋有聽下另一個電話啦。咁啊，家庭觀眾梁女士都有問題想問喎。請問你嘅問題係啲咩咧？喂，係唐教授你好。係。咁呢個阿爸咧，近年嗰個聽力咧衰退得好緊要啊！帶佢去睇醫生咧，醫生話可以考慮配嗰個助聽器或者做手術植入嗰個人工耳蝸。咁我哋屋企人都好頭痕啊！一嚟唔知人工耳蝸係咪一定好過助聽器啦？二嚟阿爸年紀大咧，好驚佢要做手術啊！咁其實呢兩樣嘢點樣揀先至啱咧？係教授。嗱，咁頭先咧嗰個問題咧就係話，究竟助聽器好啲定人工耳蝸好啲？其實我哋就應該係每一個病人咧都先嘗試咗用一般嘅簡單嘅助聽方法先嘅。咁所以咧一定係用助聽器。當助聽器咧都幫唔到個病人嘅時候，我哋就會考慮做手術裝置咧一個其實成本要差唔多40萬嘅人工耳蝸落去。因為咧做人工耳蝸咧，除咗話個手術需要係適應啦，亦都有一個手術之後康復嘅問題出現㗎，咁所以唔係一個好簡單嘅手術嚟嘅。明白。咁另外啦，Anna，我知道 WhatsApp 嗰邊都有收到問題喎，係咪咧？冇錯，我哋收到家庭觀眾嘅問題啦，咁咧就問到啦，坊間咧有好流行嘅耳燭嘅呢樣嘢啦，咁即係咧用一啲空心嘅蠟燭又或者紙管咧，一邊插入耳度，另一邊咧就燒着佢，咁咧就利用做到一個煙囪嘅效應，咁吸出耳垢啦。咁想知道究竟呢個辦法呢一個做法有安唔安全嘅咧？係。Anna 其實都好多病人問過呢條問題嘅，咁我自己又冇試過用耳燭嘅，咁但係我就查過，亦都有人咧研究過啲耳燭咧，其實係冇一個吸耳垢嘅功能嘅。好多時咧燃燒啲耳燭嘅時候產生咗一啲燃燒物咧，就好似耳垢咁，啲病人就以為喺個耳仔度走出嚟嘅。咁我諗都係小心啲啦。反而我有見過啲病人呢啲咁嘅所謂燃燒物咧入咗個耳仔入邊，令到佢哋好唔舒服，就需要我哋攞翻出嚟添。唔該晒唐教授啊！咁亦都有另一位觀眾咧，就話咧佢平時咧同婆婆講嘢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聽唔清楚，但有時屋企人咧細聲咁喺佢耳邊講咧，咁佢又聽到喎。咁其實呢啲係咪撞聾咧？點解會咁樣咧？同埋以後係咪都要好大聲咁同婆婆講嘢先至得咧？唐教授。係。咁其實咧頭先我哋都提過啦。當我哋嘅聽力衰退到好似咧慢慢咧差嘅時候咧，我哋喺有啲場景嘅時候會聽得特別差，例如咧噪音高嘅情況啦，咁我哋嘅大腦分辨呢啲噪音定係聲音嘅訊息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模糊啦，或者係因為長時間個聽力受損咧，我哋嘅大腦反應會慢咗嘅，咁呢個就變成咗其他人咧喺觀察上面佢好似撞聾咁樣，但係有啲時間好相對靜嘅，佢就會聽得好清楚。咁都係講翻，就一定要先正視做咗一個檢查啦，然後咧睇下嗰個聽力去到咩程度，然後配適合嘅耳機，咁咧就會幫到婆婆噶啦。係啊，其實從根本去處理佢啦。咁教授，我都想話咧，近年咧即係對於呢一個嘅聽力嘅醫學上面咧，我諗即係醫學界都有好多唔同嘅研究啦。我有見到一個消息咧，就有一個重大突破，就係可以用DNA 基因嘅呢個方向去治療，其實係點樣嘅咧？係，咁大家都可能聽聞啦，基因治療呢樣嘢啦。咁而喺呢個耳聾嘅問題裏邊，咁前年真係有成功嘅個案啊，而且唔止一個成功個案添。咁呢個係單一基因啦，咁係一個 DNA 缺損嘅情況之下咧，可以通過咧注射一啲我哋叫做
病毒受體，然後將啲基因帶到去內耳度，然後個耳仔咧就可以重新製造一啲缺乏嘅蛋白質，然後令到一個聾嘅病人咧可以聽得翻嘢。有啲係細路仔，亦都有成年人添。咁所以我哋嚟講咧，都覺得呢一個係新嘅治療方向。將來咧有越嚟越多嘅呢啲我所謂基因引起嘅耳聾問題，可以用 DNA 修復嘅方法去治療㗎。哦，好犀利喎，係一大突破啊！咁啊，遲啲咧，再越嚟越多嘅病啦，都可以因為呢啲嘅DNA 嘅基因治療咧，可以處理到。多謝咧，教授今日同我哋分享咁多。